早晨啊，劉明社工。今次再下上青山寺，咁個客話：哇！上次個師傅幾衰啊，擺到我喺青山寺嗰個樓梯嗰度咧，要我落車喎，都唔緊要啊！攞車之後，我話：咦，嗰位掉唔到頭喎。佢話：係咯，佢自己空姐砰一聲上咗青山寺嗰度掉頭喎，咁都得嘅。我話：咦，沿路有冇街燈㗎？嗰啲街燈有冇 number 㗎？佢話：有㗎有㗎。咁啊望到啊，真係有喎，仲擺一支新嘅添。咁即係話政府路啦，政府路好靚嘅柏油路，安全喎。不過喺青山寺落嚟嗰夜嗰個彎位真係急彎，八甲彎右斜，我都好慢一路波車咁樣咧去轉彎嘅，咁就去翻落去。其實咧一路落嚟咧，我錄影咗嘅，唔知鬼打都錄影唔到，最尾顯點解冇晒嘅，落到最尾。算啦，如果唔係有沿路嘅風景俾大家睇到個情況，係嗰個師兄咧，即係幾咁冇道理。不過上過青山寺嘅師兄都知嗰度嗰啲路程㗎啦。不過其他網友或者係睇唔到，真係可惜。下次有機會再上去咧，再重新拍多次俾大家睇下。咁其實我同佢成日講話，其實你可以抄低佢個 number 去得閒去報警嘅，睇下佢點。佢話：係啊，我同事試過啦，嗰個司機都係罰咗千幾蚊啫嘛，嘥晒啲時間啦。我話嗱，一係咧佢上去抌低你，跟住自己駛上青山寺，走掉頭，你可以企喺度沿路等佢，撳住佢，唔好俾佢走喎，咁抵死啊嘛！即係嗱，因為搭的士得兩個原因嘅啫，一就係揾錢買時間快，第二就係有特別嘅原因，例如上青山寺，一係你行，一係你搭的士，係咪啊？咁有啲人行上去其實都好斜，咁你話強身健體啊嘛，行上啦，咁落山啊，斜落咧，有啲人咧個腳力真係唔得㗎，行到落去真係抽筋嘅隻腳會。咁有啲聰明笨伯仲戇居，褪後行，哇！咁樣行法仲大鑊啊！一下失腳。就我往後翻咧，個後枕咧就落地，就一定死緊。菩薩都幫你唔到啦，到時真係盞搞嘅啫。咁所以呢個青山古剎啊，三大名剎之首啊，杯渡禪師創啊，你話當年嗰啲泥水啊、石啊搬上去，你話幾辛苦咧？另外喺流浮山嗰度咁有。